大家歡迎嚟食非常之新嘅薯條味。我咧首先將條薯條點一點，豆醬係豆類嘅東西。跟住正面背面咧就點一啲沙律醬，再擠一啲檸檬。睇下雲你冇鏡頭。哇！好想第一下我都有種咖喱味去，係咪有啲豆味去散發出嚟啊？跟住就要慢慢漸漸有少少酸酸地嘅檸檬味去散開，最尾就會有好大陣沙律味去一下攻上嚟。我諗我有好頭湯腦醬根本完全搞唔出咩味嘅呢個味道。咁我哋今次嚟到呢度係燒雞，拜。